certified change, you know? A little boner. Yeah, yeah. 可以，今日嚟到9號灣247，同 Connie 一齊，係啦，仲有一個禮拜就到 Hyros 嘅賽事啦。咁我哋今日目標係做咩訓練？做晒8個 station，但係唔跑步。冇錯，夾下每個 station 啲 effort 點樣分配。好，唔講咁多 ，Let's go！當我休息，你就係後緊帶人就繼續推，推到我哋自己嘅時候咧，我就再加入，我點樣分？好啊，跟住佢話 Steve， 佢就放開咗啦啲。早晨，琴日同 Connie 夾咗最後一次嘅 Hyros Double 訓練啦，跟住都發覺其實我哋仲有好多進步嘅空間，唔緊要，今次當攞下經驗啦。然後琴晚又漏夜剪咗上個禮拜條 vlog， 跟住都有啲攰啊，所以加上仲有一個禮拜就比賽，今日會做2個背嘅動作啦，操少1個動作，然後加2個 accessory， 咁啊令到成個 nervous system 嗰個 stress 都冇咁大。咁啊嚟緊嗰個禮拜咧都係開始要減量噶啦，就算重訓都要減量噶啦。咁等成個人唞多啲啦，做下啲慢跑，重訓嗰個 volume 減少少。咁啊希望下個禮拜有好嘅表現。依家去食早餐，
之後就做背。8K easy run， 好舒服啊！今日嘅天氣，我發覺最近成個人開心咗，個精神狀態都好咗。其中一個目標就係我成個腦都係 occupy by 呢個喺 High Rocks 度攞好成績呢個目標。我覺得人生有好多嘅焦慮，有好多嘅唔開心，其實係由好多嘅不安、不確定同埋啲雜訊去組成。你可以想像我頭先講嘅嗰堆廢物，就係累積咗喺你個神經系統度。咁當你啲神經線積住啲廢物嘅時候，你思緒就唔得清晰，你個人就好似屈住咁樣，自然就會唔開心。但係當你有一個好明確、好宏大目標嘅時候，我哋嘅神經線咧就好似啲引水道咁樣。如果你不斷俾呢啲垃圾積住，冇目標嘅話咧，就好似一條乾咗引水道咁樣咯。咁你就自然就會停滯不前，屈住喺度，唔開心。但係當你有一個清晰、明確、宏大嘅目標，就係一條健康嘅引水道。嗰條引水道就係有好大嘅水源，就算呢個外界突然之間俾到啲乜嘢雜訊，一啲唔好嘅信息你，都會即刻俾呢啲水流沖走。簡單啲講就係個 mind dominate by 呢一個 goal by 呢一個諗法。我諗翻之前嗰幾個月，就係冇咗個明確嘅目標。有少少嘅雜念咧，都成為咗我個腦、我個思想嗰個焦點。哪怕係嗰樣嘢係可以話係毫不關己，都可以令我情緒有好大嘅波動。但係而家唔係啊，就算出面或者自己發生啲咩事都好，我淨係諗住一個目標，我就係 prep High Rocks， 完咗呢次再 prep 下一個。直到我達到我想要嘅成績為止。呢個就係點解你見到啲人哪怕係過緊啲辛苦過嚟嘅生活，但係佢哋呈現出嚟個精神狀態都係好過你，開心過你。好舒服啊！5月5日好舒服啊！5日勞動節。啲人嚟晒港，跟住個沙灘係好清靜，就係鍾意呢種寧靜，先出嚟跑步。返去啦，好啊 ，Let's go。今個禮拜係咁多啦，聽日再做個 chest， 咁就完啦，都未必跑。然後呢個下個禮拜要做嘅嘢就係按摩拉筋，早啲瞓，再做多嘅 training 其實都冇乜太大嘅效果。調整心態，收成
努力所得翻嚟嘅果實。